好，你啲演技唔得誒。太討厭咁啊！連中國嘅國字都有，連中國嗰喂，你講琴日嗰個字嚟，嗰個國旗中。係笑場笑場。嗱，你對住佢，對住佢，屌柒佢出後台啊咁。啊，準備。係咪有咩政治陰謀㗎？都唔係第一次。屌！嚇，又係喎。係啦，一樣嘅啫。有咩？嗰啲澳洲鴨啊，生毛唔生腦嘅，不會吧？現在喝你唔記得咗？又係喎。係啦，啊，所以咧，咩係咩？澳洲鴨咧就生咩啫？就唔生腦嘅。妖咁僵硬嘅今次。我諗下邊啲台詞前面都唔記得咗啦。真係，唉，我都冇咬你。中國人總是看機頂盒，總是看機頂盒的結果。你唔好咁柒粗口啦，唔好引我笑啦。有唔係佢。